咁我哋揾嘅話都唔係揾一啲傳統嘅，因為我唔知你有冇學過彈琴啦。我學彈琴嘅時候，我老婆都有學彈琴嘅，係好撚悶噶嘛。琴室嗰啲啊，喺琴室度，跟住之後淨係不停地淨係叫你彈 middle C，彈咗半個鐘咁樣，係咁彈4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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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跟住就彈半個鐘，彈到落堂，彈你1個月咁樣嗰啲嚟嘛。咁我而家揾啲咧比較係活動教學形式嘅，但係 class 嚟嘅。都係單對壓，都係單對單嘅。佢會俾你彈 pop，佢唔會一定要你彈 classical。哦，即係你中意彈 Golden 嘅，你係可以彈 Golden 嘅。你中意彈周杰倫嘅，我都可以俾你彈周杰倫。我要彈 Soda Pop，係啦，都得嘅。即係佢會幫你重新編嗰個譜，跟住之後，總之你彈到揾咗興趣先。係啦，即係或者你中意Beauty and the Beast 嘅，或者你中意公主嘅，咁我女而家彈緊 Beauty and the Beast 㗎。OK，但係佢彈緊嗰個嘅譜其實好簡單。都係右手，跟住之後都係 melody 啦，兩個一個 octave 入邊發生晒嘅，即係喺一個八度入邊已經發生晒嘅嘢咁樣。咁所以即係佢咪有興趣去學咯？因為但係我亦都唔會同我個老師講嗱，總之咧2年之後我就2年內要考到5級。係啦，2年就5級，跟住5年之後咧8級，我俾呢個時間你，俾呢個錢你啫，你賺到就賺，賺唔到就罷就咁樣。即係我唔可以咁樣嘅原來。